兄弟今日釣魚啊！呢度應該都曾經嚟過 Beaverton 啦。嗱，即係如果你話遠少少個水牌係嘛，寫住 Beaverton 啦，啲鬼佬地方嚟嘅，係啲白鬼地方嚟嘅，即係唐人嘅影子就少啲咯。但我唔知有幾多兄弟會熟悉呢度啦。嗱，呢度隔離有個公園係嘛？咁當然啦，行過少少有廁所嘅，大家暫時唔使去啦。咁咧，除咗釣魚之外咧，都會航拍咯。帶咗架 Mavic，咁啊睇下可以飛到幾遠，亦都係睇下附近啲環境啦，睇下會唔會有啲咩變遷嚇。Just fishing or taking the boat to outside? No, just we didn't bring the boat today. 哎呀，屌斷埋添，成年冇掂過。我見到啲鬼佬都係用啲假魚嚟去釣，屌懶啊嘛！試一試水先，揈支竿上去，攞個彩，攞個意頭先。淡水魚有咩好食啊？白蠟啊！屌！喺加拿大冇咩魚食，冇咩深海魚食嘅。即係如果你話屌喺加拿大內嗰啲兄弟就會明白，即係冇咩魚食嘅加拿大，即係全靠呢啲都係啲雪藏魚。即係你嗰啲，譬如我哋呢啲內陸啲嘅多倫多嗰啲，係嘛？邊有魚食啫？冇深海魚食啊！你話想食啲咩星斑啊？你嗰啲龍躉，你唔使諗，全部都係啲雪藏，都有啲風喎屌，係嘛？綠綠地。推到百鬆啲米高啦，都唔算好高啊。其實你話真係嗱，因為你睇唔到陸地幾多啊嘛，只不過就係而家大概向住北邊進發啦，向住北邊推啊，又可以睇下推到幾多啦。而家差唔多1公里啦，用咗5%嘅電啊。嗱，開咗錄影噶啦，4K 啊，高清拍攝啊，衛星有23粒，係遙控 OK 嚇，普通檔啊，用咗 DJI ND16嘅濾鏡啊。嗱，今日咧就都唔係好曬，冇乜陽光，只係有少少間唔中就出下太陽啲咁樣，又睇下可以見到啲咩啦，因為呢度我就向北邊飛就冇飛過，嗱之前係飛過個島咯，咁我睇下而家大概去到岸邊嗰度，我估都大概3公里咁上下，2公里啦嚇，用咗7%嘅電啊，用咗7%，啱啱跳咗8%啊。其實如果沿住呢個海岸線咧，一路向前飛咧，就會經過好多啲水閘啊，咁啊有啲艇啊，有啲人喺度釣魚添啦。嗱，聽到好多雀仔聲喺度啊，外國生活啊嘛。你話屌遊閒又得啊，你話頹廢又得，冇㗎，係咁㗎。外國生活係咁㗎，即係你可能。英國嗰啲咧仲慘，我話你聽，啲加拿大嗰啲咧已經係叫做好好多，即係你話唐人圈子就多啲咯，即係近翻啲唐人嘅地方。你話平時買餸啊、煮飯啊，唐人超市嗰啲
柴米油鹽你就齊咯，即係好少缺嘅啊。近呢10零年嗰啲咩大媽啊、老乾媽嗰啲品牌又多啲咯。但係一般嚟講，譬如話李錦記嗰啲嘅都冇問題㗎嚇，你一定買到㗎，係咪先？冇問題。其實你即係你仿如自己去咗惠康百佳啫。但係當然啦，佢嗰啲大陸牌子會多啲咯，係咪先？大家開始見到陸地啦，哦，原來3公里半啊！呢度啊已經3公里半。嗱，我見到個電量剩翻88%啊！電壓暫時都叫做 OK 啦。咁啊，繼續向前飛啦，大杆推啦。咁啊，開咗個定速先。開咗個定速之後咧，咁啊唔使推住隻手咁攰啊嘛。但係應該就轉唔到嗰個360度啦。我而家試一試轉個360度，咦，轉到喎，係嘛？轉到喎，即係我調轉飛得唔得咧？即係倒轉，會唔會覺得各位好辛苦咧？我而家調轉飛，大家咩感覺？即係唔好玩嘢啊！叫我唔好玩嘢啊！即係硬係好似成日想跌落去咁樣咯。都係呢個田嚟㗎，啲農田啊！屌，外國係好多呢啲咁嘅嘢。嗱，5公里啦5公里啊，用咗15% 電啊，咁即係話傳聞中嘅3% 1公里，我而家暫時到達啦達到呢個目標啊！希望干擾唔好太多咯，咁啊繼續向前飛。嗱，而家呢度就開始出翻少少太陽猛翻少少太陽。嗱，用咗 ND16個濾鏡，咁喺呢一個咁嘅環境係都比較適合喎。我就盡量將嗰個鏡頭拉翻水平啲啦。嗱，繼續係向前飛啊，大杆推啊，用普通檔定速巡航啊。屏幕錄影緊部機亦都係開咗錄影啊，高清 4K 30格。咁你話呢個 Mavic 其實你話1秒大概而家幾多啊？見到大概16米啊，每秒16米啊。Mavic 平時普通檔應該大概去到18米啦，每秒可以飛到18米。嗱，啱啱6公里啦用咗18%，63都18啦咁啊3% 1公里咁啊係正常啦即係如果你話有啲，我記得之前飛過係譬如有啲5-6% 先飛到1公里，咁就嗰個電壓就唔穩定咯而家穩定咗好多。咁啊見到啲咩咧？見到啲樹林啦，見到啲草啦。好彩側邊有個湖叫做點綴下襯托下咁樣啦。如果你話有啲美國嘅兄弟有啲航拍嗰啲咧，發燒友咧，飛10幾公里咧，全部都係淨係草，咁就悶啲咯。嗱，7公里啦7公里用咗1/5，用咗1/5嘅電剩翻80%。睇嚟好似幾穩定喎，即係今日嘅風都唔算大啦，係叫做微風啦、輕風啦，大概3級風左右啦葡氏風級嘅3級風。咁對於 Mavic 嚟講綽綽有餘啦。Mavic 其實可以去到6級嘅。我官網我見到就好似寫住5級咯比較保守啲啦佢唔想你班友喺度試呢樣試嗰樣，因為有啲人喺一啲好暴風嘅情況之下，係咁放緊 Mavic， 係咁放嘅 Air 出去啊嘛，咁又冇炒喎，好嘢喎，係咪先？我見到啲片啲人咧玩到好誇張咯。咁各位兄弟有冇膽量去試呢樣嘢？如果你話喺香港嘅就
颱風嗰陣時候，你想唔想飛出去啊？不如你冇嘢㗎，你去飛去鶴咀都得㗎。鶴咀係好大風㗎嘛。嗱，8公里啦，8公里啊，用咗22% 電啊，啱啱跳去23% 電啦，用咗23%，剩翻77%。嗱，呢度開始蚊多啦啊，因為近岸邊咧，始終近草嘅地方，尤其是啲外國地方係咁樣嘅，好鬼麻煩。嗱，我又或者轉翻個鏡頭又轉一轉，咪間唔中係要咁樣嘅，係要玩下嘅，因為你呢個 Mavic 嚟噶嘛，呢個 Mavic 係鏡頭會360度轉噶嘛。你唔轉佢咧，即係唔俾面佢，係嘛？即係唔玩到盡，係咪先？你又要 zoom 下，係嘛？你又要轉下個鏡頭咁先得嘅。咁上上落落鏡頭上上落落自己決定啦嚇。咁見到嗱嗰邊而家飛到去嗰邊就有少少陽光咯。反而我而家身處嘅地方咧就冇乜陽光。繼續向前飛啦嚇，9公里啦嚇，9公里啊，用咗25% 電啊，剩翻75%嘅電啊。遙控一路都 OK 喎嚇，即係冇少到喎。遙控衛星嗰啲嚇，咁當然啦，嗰個避障功能我見到都係繼續係 function 緊啊。哇！今日個電池好好喎嚇。雖然我而家見到電池嗰個顯示咧，綠色嗰部分咧就開始越嚟越弱，咁但係都正常啦橙色嗰部分比較多啲，咁但係而家我見到剩翻74%嘅電啦，啱啱跳咗73咧，非常之健康喎。如果根據而家咁嘅流程啦根據而家咁嘅航道咧，12公里、13公里不是夢喎，睇下得唔得啦嚇？我就冇試過飛咁遠，我真係冇試過飛咁遠。你話以前嘅 Air 都最多都係10公里左右咯，嗱已經係超過10公里啦，用咗28%，咁剩翻72，咁繼續巡航繼續巡航定速飛行啊！依家見到咧，都係飛緊大概每秒16米嘅速度啦，16米嘅速度咪即係 mini 嗰啲咯 ，mini 4。Mini 4就係16米嘅就 sport mode 啊嘛，就運動檔啊嘛。嗱，一見到個遙控都係好健康啊，都係嗰啲 signal 係好好啊。我仲係開住嗰個錄影咯。咁其實開住錄影係好嘅，因為你真係高清拍攝，你見到啲景係靚啊嘛，係咪先？嗱，而家已經開始係。入咗少少內陸啦，即係雖然仲喺岸邊附近啦，但係希望個干擾冇咁高咯。嗱，Mavic 呢啲機咧，即係美國搞到立立亂啦嚇，又啲人偷運嗰啲咁樣幾誇張。咁喺加拿大就暫時未禁啦嚇，仲係叫做暫時未禁咯。咁而家見到11公里啦用咗30% 電啊除一除佢即係幾多？大概唔使3% 1公里喎，係嘛？識唔識數學啊？有冇讀書啊，兄弟？嗱，呢度係邊度咧？呢度係多倫多揸車大概1個小時車程飛到嚟即係揸車啦上到嚟呢度，咁我再飛到嚟呢度啦。咁大概係1個小時車程啦，係向北揸1個小時啊，係一個叫做 Beaverton 嘅小鎮啦。通常呢度係因為近湖邊Lake Simcoe 啦，直頭喺 Lake Simcoe 隔離啦。咁華人嘅面孔唔多咯，除非你去一啲比較熱門啲嘅釣魚地點啦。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基本上咧白人居多啊。嗱，喺12公里啦，12公里啊，打破咗我自己個人紀錄啦，飛到14公里喎，分分鐘飛到14公里啦。即係如果譬如我話，譬如我55% 電翻嚟，55% 電翻嚟，咁我可以飛到幾遠咧？即係飛到15公里都得喎。咁即係來回30公里嘅喎，
哇！呢架 Mavic 都幾勁喎，嗱開始接收有啲神神地啦，咁我要遞高雙手咯。嗱，依然都係每秒16米啊！嗱，接近啦，13公里啦。咁啊，剩翻65% 電啊，用咗35。如果13公里用35，咁我話點樣除啊？識唔識除啊？識唔識數學啊？3% 唔使喎。啊，但係嗰個綠色嗰部分咧，電池嗰個健康嗰個電壓咧，就已經 drop 得好緊要啦。嗱，而家暫時我呢度係冇乜風啊。嗱，我唔知 Mavic 嗰度係點樣啦，但係睇嗰個顯示啦嚇，嗰個嗱已經係神神地啦嚇，冇信號啦，圖傳啦，我要翻嚟啦。咁啊飛咗13.5公里，大概27公里啦，來回27公里。啊，咁我都有得佢翻嚟啦嚇，27公里。因為真係再推都冇乜用嘅，因為事實都係飛唔到㗎啦，事實係飛唔到嘅。咁啊，佢而家話飛機未連接上遙控器，等佢翻咯。嗱，我飛咗大概都15分鐘㗎啦。如果15分鐘飛到差唔多13公里、12公里半咧，咁都係13公里半咧，都算係交足功課啦，係嘛？唔知會唔會吹咗我個飛機去咧？嗱，我而家見到係跟住個航道翻嚟啦。嗱，而家突然咧，我呢邊咧都比較大風啲，咁所以翻嚟亦都係正路啦。嗱，而家剩翻一路睇住佢翻都有啲擔心啊！9公里唔夠啦，剩翻9公里唔夠。即係如果你話5% 咧，就啱啱好翻到嚟咯。即係如果5% 1公里，就啱啱好翻到嚟。因為我估都翻到嚟嗰陣時都剩翻10% 都唔得。佢會唔會真係墮海啊？真係。嗱，希望翻嚟之前係10% 以上啦。如果唔係，佢真係會land啊！我話你聽，佢真係land喺水上邊。屌佢啲電咧，佢到最尾咧，佢係跌得好快。睇嚟我當初係太過樂觀啦。即係我以為係，咦3% 係咁推，咁你冇諗過回程嗰陣時咁點咧？如果逆風咁點咧？即係我忽略咗呢一點。嗱，而家係140米高啊，大概都係，咦睇嚟嗰個風勢比較大啲喎，因為而家我見到係大概跌到去大概頭先啊。而家6、7啊、8、9啊，個速度係減咗好多。又睇見個電壓都係仲係叫做勉強啦。嗱，啱啱低過3公里啦，翻唔翻到嚟咧？我肉眼見唔見到咧？我肉眼見唔到喎，其實。雖然 Mavic 比較大部啲，但係真係，如果你話2公里遠啊，真係見唔到，好似粒米咁樣咯。仲有15% 就進入10% 嗰個倒數階段咧，佢就會 land 㗎啦。我心情有少少起伏啊！即係你唔好見我講嘢講得咁淡定，
其實我係講真，我有少少後悔。我已經頭先我已經唔記得咗個記錄係幾多啊？13.5。呢個可能係 Marvick 嘅遺作啊！剩翻幾多啊？剩翻差唔多2公里啊，23%。嗱，見到少少曙光啦，係嘛？即係如果你話2公里23%，都勉強啊！翻到嚟肯定係鬼殺咁嘈，個遙控肯定係 V 鬼殺咁嘈啊！我而家肉眼見唔見到咧？我見唔到，都係見唔到。如果你話1公里嘅話咧，就有機會見到。你好眼啲就見到啦。嗱，衛星啊、遙控啊、接收啊，所有嘢都 OK 啦。係普通檔啊，翻緊嚟嘅時候，而家係幾多啊？14米啊，每秒14米啊。就嚟剩翻1公里啦！我隨時都要取消自動返航，用手動嚟喐翻部機啦。嗱，我就而家係手動嘅。我就將個高度降翻低，因為我設定咗回航嗰陣時候咧，大概係140米高啊。咁我而家盡量將個高度降翻低到大概70幾啦。嗱，而家剩翻半公里啊！睇嚟都係好悶嘅啫，其實。翻到啦。幾多啊？剩翻15% 電，我好彩啦！如果唔係，真係大鑊啊！好啦，剩翻15%，咁啊叫做撩鬼攞命啊！呢鋪爭啲翻唔到嚟。咁好啊，我俾部機唞下先啊。咁啊講到呢度啦，咁啊爭啲墮海嘅經歷啦，即係證明咧，其實拉佢都係一個幾危險嘅活動嚟㗎嚇。咁啊兄弟小心啲啦。咁啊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！中意我呢片嘅話，咁如果唔中意嘅話，嗰度有幾隻天鵝叫大嚇。如果唔中意天鵝嘅話咧嚇，都可以推薦俾你仇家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兄弟，我最後釣咗隻龍蝦仔啊！嗱，我唔係同你講笑喎，真係呢隻係我真係釣上嚟喎。點解咧？呢度我唔知大家好唔好眼見到啦，睇下喺石上面嘅，係咪啦？呢啲有幾隻啦？有幾隻啦？喺石上面嘅。